本阿加亞係2025年7月尾先開嘅新酒店，呢間酒店係非常之特別嘅，佢係一間由荒廢咗嘅小學改裝而成。我哋其實期待咗佢開好耐㗎啦，我哋今日就開箱呢一間酒店俾大家睇。好啦，我哋介紹下間房先。循例日式㗎嘛，所以咧要除鞋，然後就已經咧係一個好細嘅 area 俾大家喺度梳妝，同埋有個好細嘅雪櫃。坦白講啦，呢間房咧就唔係好闊嘅啫，一個人嘅手位再加少少咁啦，所以咧佢向高空發展嘅床係要行上去上面㗎。一間房咧可以住一個人啦、2個人、3個人都得，咁佢因應你幾多個人咧就鋪幾多個床位俾你嘅。而如果3個人嘅話咧，會喺上面嗰層有2套被鋪，然後佢會再俾一套 extra 嘅有啲厚度嘅床褥喺呢度，夜晚就可以鋪出嚟瞓㗎。大家見到呢個燈係一個好有特色嘅沖繩燈，沖繩人會用呢一啲植物係曬乾咗嘅植物咧去做唔同嘅藝術品嘅。我好記得咧喺宮古島嘅 The Escape 咧，嗰個藝術家用咗大量嘅呢一種植物咧做咗好靚嘅藝術品。咁所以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啦。間房窄有窄嘅好處，冷氣咧好 work 嘅，上層同埋下層都涼㗎。然後呢個窗咧，我哋覺得真係好靚，佢個設計係好靚之餘啦，好似融合咗裡面呢個空間同埋外面嘅樹木之餘，大家睇一睇個窗，係特別 design 到係呢一個形狀，我哋真係第一次見，我覺得係好講究。我覺得佢係用盡咗唔同嘅 design 嘅元素，而令到佢有一個好深色少少嘅 Muji 嘅感覺咯。大家有冇留意呢度係冇廁所冇浴室㗎？喺出邊㗎。我哋帶大家去睇下。而家呢個設施咧，暫時淨係得呢5間房。喺房間門口一出到嚟咧，其實就即刻係男廁女廁兼男浴室女浴室咁樣分開㗎嘛。而家趁冇人咧，影俾大家睇。呢一個入到嚟咧就係一個花灑嘅浴室，佢裏邊咧已經裝修到係比較chic 啲㗎啦。喺每一間房咧，佢會有一個 floor mat 俾大家咧拎嚟俾自己用，即係咧你喺度沖完涼出到嚟抹身之後咧，可以踩翻落自己個地墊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再拎翻走，或者可能擺喺度俾佢哋回收。咁然之後呢兩邊咧就係2個獨立嘅廁所。我覺得咧佢最靚係乜嘢咧？呢度嘅洗手盆好靚，呢個好明顯地係一個沖繩嘅陶瓷嚟㗎，真係好靚啊！又有特色，我覺得真係好花心思，好講究啊！佢呢度咧擺咗啲 amenity 俾大家攞，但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想用咧，佢 website 有寫㗎，大家麻煩去 donate 翻100 yen 俾佢哋。佢哋喺 check-in counter 嗰度咧有個 donation box 嘅，所以而家要用呢啲嘢咧，大家記得俾錢啊！咁大家睇下，男士呢邊有冇唔同咧？有，好似大啲喎。因為男士有尿兜。唔係呢度喎，沖涼嗰度好似闊啲啊！係咩？你嗰度闊啲咩？好似係喎。男士沖涼呢度闊好多喎。因為男士有個尿兜用嘅空間細啲啊。其實呢一個宿泊設施咧，開幕之前，佢樓上已經有個咖啡同埋工藝店開咗㗎啦。我哋帶大家去睇下。呢個偏顧木卡威人，所以又想買嘢添。呢一間雜貨鋪加咖啡咧，其實係喺個宿泊設施開之前咧已經開咗幾個月㗎啦。我哋入到嚟覺得咧真係哇！佢係集中咗好多咧沖繩嘅藝術家嘅作品喺度，然後我哋覺得啲價錢咧係一種 affordable art 嚟嘅，唔係話一拎起手要好幾萬蚊港紙啊嗰啲嚟，係全部都可能幾百蚊、幾千蚊。我覺得好多人嚟到咧係買到嘢走，而且有好多嘢係好特別。佢係集中咗好多靚嘢喺呢一個空間，然之後咧你逛咧，你覺得心曠神怡之餘咧，突然間覺得好文青。其實我哋好有興趣想買翻屋企。佢係一個
沖繩嘅傳統工藝紅型，但係佢嘅 character 全部都係貓貓，所以令到我好想買翻去。咁呢一個咧價值都係有少少貴嘅其實，但係佢係一個沖繩嘅傳統工藝，再加咁得意嘅動物咧，真係令你想拎翻屋企擺上牆。有一樣嘢我都想買，但係因為我好少用，所以未必會買。呢一種又係好似紅形咁樣嘅印刷，我最中意啲嘢 asymmetric， 左右係唔同嘅。40到80歲之間用呢啲，有少少雍容華貴嘅感覺。啱啱我買俾你啊！我好少用，因為大佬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喺沖繩住咧都比較熱，所以但係我喺沖繩唔會嬲條頸啊，老細，你咪想我生熱痱啊？咁但係冬天咧又可能未必夠。攞去稀有溫泉嘅時候用啊！但係嗰度好凍咧，我就又要暖啲。煩嘅港女啊！係啊，好麻煩。我哋喺呢一間山原工藝店忍唔住真係買咗好多嘢，真係呢啲自己用。買咗2萬幾英嘅 T-shirt 啦，同埋買一對絲紗，令到我哋住咗差唔多10年都要喺度買對絲紗嘅，係好特別嘅一對絲紗。如果想知道佢咩樣呢，大家嚟我哋清潛鋪頭睇就得㗎啦。我哋喺恩納村嘅頌柏，記得嚟順便玩埋浮潛體驗潛水同埋磁性潛水啊！呢度去到夜晚呢，係非常之寧靜，你淨係聽到啲蟬聲嘅啫。而且咧，一出到嚟你就會見到個好多星星嘅天空，側邊冇乜光害，見到佢星咧，好似我哋去緊 glamping 咁啊！我哋而家熄燈俾大家睇。呢條朝頭早早餐咧，係好似日本而家好興嘅 one plate style。其實最好味咧係一個新鮮整出嚟嘅日本飯團，真係好味到爆。佢啲米咧出到嚟係粒粒靚嘅，但係咧睇得出啲米應該係本地米嚟嘅。你唔好問我點解知，睇到。但係佢好靚，真係好新鮮嘅米嚟咯。用咗沖繩紅芋啦、沖繩嘅菜啦，我覺得佢總之係大量用咗沖繩嘅食材嚟做早餐。但係飲料方面咧，佢淨係得西瓜沙 juice 係無糖嘅，然之後爹自己後加咗咖啡，呢個自己沖嘅啫。努力啦，女。嗰啲飲咗啖好酸啊！無糖啊嘛，健康啊！好啦，又到我哋講評語啦。但係咧講之前咧有一樣嘢好重要，一定要講，就係如果你嚟到呢一間住嘅話咧，係最好俾錢額外租呢個吊床。本來咧呢一個吊床係要用1000yen嚟借嘅，咁呢一個開箱係我哋清潛贊助，所以大家記得嚟幫襯我哋先至可以有呢啲酒店開箱睇。咁所以佢知道我哋介紹，就免費借俾我哋去拍攝。咁呢個肥妹仔就梗係冇死錯人㗎啦，即刻爭嚟用咯，笑晒咁樣，然之後笑晒咁樣已經咧聽唔到我講佢肥妹仔。我聽到㗎。我就唔嬲㗎。有冇啊？你認嚇？認放棄咗啦，佢放棄咗媽媽。咁你過翻隔離手妹就？手妹翻去隔離。唔得，呢個我媽媽用㗎嘛。今晚先攞過嚟俾你。我講先喎，話要先㗎。咁點啊？講先就走㗎咯。嗯。唔係咁樣嘅，要世界。唔係啊。因為咧真係非常之輕鬆同舒服，會令到喺間房度嗰個時光咧係開心好多㗎。嗱，呢張吊床真係日本做，因為就喺下邊嗰個工房嗰度做，要4萬幾yen一張，你1000yen就可以租到嚟玩咧，我覺得係幾抵㗎，靚到我哋想買翻屋企，但係有少少貴。本拉加亞係位於沖繩北部嘅國頭村，係啊非常之北㗎。呢度咧去 Junglier 大概半個鐘，去水族館又好，嚟我哋清潛呢間潛水店都好，都大概1個鐘度。雖然話咁北，但係大家唔需要擔心話佢偏僻。呢度附近咧開車大概10零分鐘就有好多餐廳。琴日去食嗰間咧係真係幾好味㗎，所以咧唔使驚話側邊乜都冇。酒店咧係話明俾你帶嘢入嚟食㗎，所以咧如果你唔想去到咁遠又咁啱真係揾唔到位啦，唔緊要，
附近亦都有便利店，咁你揸車過去咧都可能係 within 5分鐘嘅路程，咁就可以買嘢翻嚟啊，杯麵都好，咁就可以喺度食嘅。嗱，坦白講呢個位咧，就對於一般遊客嚟講就唔係話特別方便噶啦。如果你係唔揸車嘅，我哋就唔係好建議你啦。呢度巴士係唔到噶。到，但唔知轉幾次車啫。呢間酒店咧，我留意咗好耐噶啦，因為咧佢本身係一間已經廢置咗嘅學校，然後有兩公婆咧好有心眾籌去活化呢個地方噶。然後因為咧，我哋都好想支持佢呢個帶動本地經濟而有咁有心思嘅一個計劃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次都係我哋嘅潛水店清泉 Best Dive Okinawa 贊助嚟我哋呢度開箱㗎。其實有好多人可能睇完我啲片咧，都未必話即刻嚟 book 㗎。但係我真係建議大家嚟浮潛啊，體驗潛水一次，因為我哋咧遇到好多客人咧，同我哋講其實佢哋本身好驚水，但係睇咗我哋影片覺得好吸引，就膽粗粗試一下啦。其實你落過一次水，你就知道唔使怕噶啦。我哋啲教練咧會睇實你，會照顧你，好有耐性嘅，你絕對唔使驚。記得喺我哋呢個連結清潛 Best Dive Okinawa 嘅官網先至可以 book 到我哋㗎。呢個設施咧，佢係分段開幕㗎。佢最初咧係工房入住咗先，然後咧就係咖啡啦，同埋工藝雜貨店啦。最後開咧就係呢一間宿泊設施。其實佢哋眾籌咧非常之快就已經達標啊！我見到咧當時都想捐錢俾佢，但係佢已經達咗標，仲要超晒標添啦已經。同埋咧呢一個簡約嘅文青風咧喺沖繩算係比較少見，大家可能咧喺日本其他地方咧成日都見呢啲咁嘅類型，但喺沖繩咧真係好少見，所以咧我哋想自己嚟見識下。我哋之前咧喺鳥取縣咧都住過一間咧由廢校改裝而成嘅酒店，我哋嗰陣時咧覺得真係住得好舒服嘅，爹爹咧有機會為咗嗰間酒店可能再去鳥取一次添。咁話明廢校啦，所以嗰間酒店咧，所有房間都係由課室改建嘅。呢一間本拉加也都唔例外，只不過咧睇落去咧就規模比鳥取嗰間細咗啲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覺得呢一間房咧係比較有溫度㗎。你見到好多 detail 位咧係好有心思喺度，佢哋係好注重呢一個設計元素，所以我覺得佢哋係好抌本落去呢啲地方咯。然後呢條樓梯先至勁，大家行呢啲樓梯咧，好多時可能會困到腳，但係我哋呢度咧上落咧係唔會困到腳，真係一個好貼心嘅又靚嘅設計嘅樓梯，我哋好欣賞呢一啲設計咯。就算你話將個廢校改建，佢都絕對冇將貨就價，佢嘅設計元素係行先嘅。我哋覺得佢呢一步做得好好，因為你會覺得係佢嘅設計係好特別。然後呢度係真係可以打幾萬張卡。呢個房間大家睇到啦，係冇電視機㗎。我哋之前住過Hoshinoya咧都係冇電視機，不過咧呢一度係俾人哋好平靜嘅感覺，而Hoshinoya就唔係嘅，佢係恐怖感覺咯。可能喺畫面咧，大家未必真係感受到，你人嚟到先知。整體成個設施係俾你一個好平靜嘅感覺㗎。可能啲人數、空間感、設計全部包含喺度嗰時，你喺呢一個空間係覺得，總之係好舒服啦。平靜安穩嘅感覺，喺吊床上面睇書或者玩電話，非常之悠閒。其實我打呢篇稿嘅時候，我坐咗喺度，我諗15分鐘冇喐過，因為呢一個位置、呢一個環境種光線，令到我好舒服。唔知點解入到呢間酒店咧，有一種好平靜、好安詳嘅感覺，係好舒服嘅。成個設計嗰種色調啊，嗰種格調，令到你好放鬆、好安穩咯，一種好安心、好舒適嘅感覺。呢個第二啲酒店俾唔到我㗎。大家會唔會覺得咦廢校喎，夜晚會唔會好恐怖呢？但係一啲都唔恐怖㗎。唔恐怖到個位咧，我哋個女情願自己一間房，都唔同我哋一間房。佢由頭到尾冇講過恐怖。出到去咧，嗰啲 design 俾你個感覺咧係好 modern，你唔會覺得有個恐怖感覺咯。好啦，咁講下酒店設施冇乜嘢咁嘅注意事項啦。房間冇拖鞋啦，冇睡衣嘅，
因為冇廁所冇浴室有關係咧，你每一次要用咧都要離開房間行出去，而且係要着自己拖鞋，所以大家必備沙灘拖或者容易着嘅拖鞋啦。咁你做 in out 方便啲。如果你 in out 都係要波鞋咧，你就會好痛苦噶啦。跟住夜晚係冇職員㗎，佢要6點就收工，之後成個設施咧，琴晚淨係得我哋3個人。夜晚有緊急事情嘅話咧，佢淨係得個手機號碼俾你打。如果你冇日本電話嘅話咧，呢一個會有少少閉翳嘅。但係唔使驚，酒店咧有 WiFi 嘅，而且佢嘅速度咧會令你上到 YouTube 睇嘢，所以就唔係真係話與世隔絕咁咯。我哋覺得咧呢間酒店嘅目標客人咧係真係小眾嚟嘅。好適合文青風啦，中意打卡嘅人啦，或者係同大自然接軌嘅人啦，想有一個好安靜嘅夜晚嘅人都好適合喺度住，因為個環境圍繞住你，淨係得樹啦、昆蟲啦，晚上嘅話係滿天嘅星星咯。雖然成個設施佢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 basic 嘅，但係咧因為佢設計元素係非常之高，不失優雅，又令你覺得好舒服嘅感覺咯。佢去到邊都好乾淨，乾淨到一個位咧，我哋去到夜晚行喺草地都好，都係冇蚊咬噶。而我哋講緊8月頭係熱嘅時候。不過咧，老實講啦，價錢就唔係平，所以就未必係你哋杯茶啦。因為呢一個價錢，可能你會揾到一啲 business hotel 係有廁所啦、浴室喺間房裡面嘅。我哋只能夠講呢間酒店俾到一啲另外嘅酒店俾唔到我哋嘅平靜感覺，係呢個感覺係好難去形容嘅，真係。所以嚟呢度住嘅人呢，我哋建議你帶住個嚟放鬆嘅心情，而唔係話用盡酒店設施，又點，又係批評呢啲批評嗰啲，呢啲冇嗰啲冇，你就會住得開心好多，因為你會享受到嘅係大自然啦、設計啦、滿天星呢一樣嘢，係你喺城市呢感受唔到㗎。如果係你會俾幾多錢一晚去住呢間酒店呢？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啊！嘗試咧反映翻俾酒店聽，睇下可唔可以調整個價錢，因為我哋都想呢個活化計劃一路係成功㗎嘛。